唔好意思啊，呢個打火機咧係咪你㗎？嗯，原來喺呢度，唔怪得知我成日都揾唔到啦。唔該你喎，唔使客氣，我咁啱執到啫。仲有咩事啊？哦，冇事，不過咧想同你講聲感激啊。感激？為咗咩啊？哦，咪之前一樓咧，你咪扶起我。哦，小事啫，唔使多謝。唔係啊，好彩你及時出現咋。奇怪啦，呢度唔係要俾人拆嘅咩？仲請咗個新保安。你咁鍾意望住啲陌生人嘅？冇，唔 sorry 啊。唔使介意，我只係提醒你啫。正常女仔俾人咁樣夾住，好驚。我只係覺得你有少少熟口熟面啫嘛。咪睇咁多電視啦，咁樣嘅搭訕方式太過時啦。小姐你咁點稱呼啊？我姓石，是但啦，話俾你聽都冇所謂。我叫石賢，我叫李成啊。個名咁老土嘅。我都唔想嘅。你唔使道歉啦，好彩你個樣都生得唔錯。邊有可能有啊？咁你呢幾日好好加油咯講係咁講，不過呢度其實都冇咩幾多嘢做。喎，都唔一定嘅，做嘢啊嘛，總會有。喂，咦，陳伯，你點解喺度嘅？咩叫點解我喺度啊？應該我問你先啱喎。你好得閒啊？搵你翻嚟溝女啊？冇溝女。你及住你啊，睇下你做成點啊？你啊，將冇啊？我啱啱每一層先除咗一次啫喎。哇巡樓啊，有咩咁緊要啊？梗係收翻同意書翻嚟先重要啦。哦，咁但係頭先我喂，我提咗你好多次噶咯，一見到啲住客啊，要即刻叫佢哋簽翻同意書翻嚟。係你係咁講過，不過咩啊？我唔係好知點說服佢哋啊。我試過開口問噶啦，但係佢都唔理我，就好似一樓單位嗰個男人呢。就係因為你唔夠惡咯。你就咁問佢啊，佢點會簽俾你啊？唔係你陳伯，我替工嚟嘅啫喎，同意書呢啲嘢，你叫其他人負責。你真係把炮喎，叫你做少少嘢都奇奇格格啦，係咪想卸膊啊？你係咪唔想？唔係，我又冇話唔想撈。唉，我啱啱初嚟報到，人生哇，真係頂唔順呢咁嘅打靶後生啊！總之我交代俾你嘅，除咗我頭先講嗰啲嘢之外啊，你冇惹埋啲蘇州。冇事，冇乜嘢啊。係真係咁啊，好啊，唔好以為啊你自己睇工啊就求求。總之我下次過嚟啊，你一定要簽好晒同意書啊！你明唔明？你呢啲後生仔真係唔撚掂。佢究竟係鬧邊個啊？明明我只係一個替工，使唔使咁嚴啊？咁攞嚟做。啊，哎呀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知道後邊有人噶，係咪撞到你個頭啊？唉，對唔住啊。冇事，sorry 啊，真係你冇嘢啊嘛。真係冇事。唉，希望佢冇嘢啦。